如果我係你，我就會寫低我有咩想做，逐一做埋佢咯。只係咳咗2個月，點知一檢查已經發覺自己係末期肺癌，仲出現埋腦轉移。佢嚟之前咧已經send 好似 send 咗啲報告俾我睇，咁一睇知道都唔少嘢喎，係嘛？原本被判5年存活率得1%，但佢唔單止捱過化療，仲成功衝破死期。最大奇蹟係啲腫瘤冇晒咁滯咯。我翻去覆診西醫嘅時候，佢睇報告都覺得好出奇。一次相見，一段醫緣，造就一次醫學奇蹟。其實呢啲統計數字咧，喺我個人去睇咧，其實意義不大嘅，因為其實數字係攞嚟打破嘅。咁所以我記得我同佢講就係、是、你唔放棄，我唔放手咯。阿欣啊，想問下啦，你最初係點樣發現自己有肺癌？去做身體檢查，咁跟住照肺嘅時候就發現咗有腫瘤。咁跟住我個保險就介紹我去一個耳鼻喉專科，咁佢即刻就安排我入醫院做晒所有檢查啦，跟住就證實咗係肺癌咯。除咗肺癌之外，係咪都話你已經係出現咗腦轉移呢個情況？係啊，嗰時話我已經4期㗎啦。佢係同我講我淨係可以食標靶藥咯，因為已經冇手術可以做啦。同埋佢會同我講就係叫我如果我係你，我就會寫低我有咩想做。係啊，跟住然後逐一做埋佢咯。聽到係會好驚嘅。係咯，你嗰下有啲咩反應或者心情上有啲咩感受？呆咗咯，跟住好似而家好想喊咯。幾多歲啊？嗰陣時你係4年42度咯，42歲係啊，OK，好後生。咁化療上咧有冇其他？跟住佢就叫我做化療加免疫治療。跟住其實都係打咗6、7次，跟住都係抗藥。咁跟住佢最終就叫我，因為你試食翻標靶藥啦，有少部分嘅病人試食翻係有機會得嘅，咁我咪試食翻咯。咁但係我知道我試食翻，因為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只係食咗7個月就已經抗藥啦嘛。第二次食嘅時候，我朋友就同我講，佢叫我睇埋中醫啦你。咁佢知道有個中醫好好，咁佢介紹我嚟睇，咁我就睇咗張醫咯。第一次見張醫嘅第一眼咪就係、人咁後生嘅，因為我朋友冇同我講過個醫生係點樣噶嘛，一直叫我嚟睇。咁同埋每次見張醫咧，除咗佢會解釋我個病而家點樣啊，我哋應該點做啊，同埋佢有好多正能量嘅説話會講俾你聽。你每次睇完你都會翻到去，你會個人舒服啲嘅。你睇西醫永遠佢都會講啲最唔開心嘅嘢俾你聽啦。生存率有幾多啊？點幾時大約幾耐抗藥啊？咁樣成日講晒啲唔好嘢俾你聽咯。主診中醫張森曾經救過唔少末期癌症嘅患者。但睇到阿欣嘅個案，都知呢場抗癌戰絕對唔簡單。佢嚟之前咧已經send 好似 send 咗啲報告俾我睇，咁一睇知道都唔少嘢喎，係嘛？一個肺腺癌咧，一發現嘅時候咧，已經係腦部呢一個轉移嘅狀態。如果個腫瘤一旦走去腦部咧，其實嗰個對患者嗰個生存期同埋個傷害性咧，其實係可以好大。而且傳統嘅化療藥咧個效果係唔好，因為腦部咧係有一個血腦屏障喺度，佢會我哋叫做 block 咗好多藥物嘅嗰個入去我哋嘅腦部，對嗰個腫瘤嗰個控制同埋治療。咁如果佢個腫瘤大得好快嘅時候，你可能壓迫你嘅神經，佢可能會出現痙攣啊、癲癇啊、抽筋啊、頭痛啊、作嘔啊，甚至乎可能會有好似中風啊呢啲咁嘅症狀，因為你腦嘅壓力唔同咗啊。點解西醫即係對佢嗰個疾病咧，對佢嘅預判啊，即係比較差？咁其實係好大嘅原因係因為佢係唔單純係一個肺癌，佢係肺癌嘅一個叫做最差嘅轉移嘅一個地方。咁所以西醫嚟講就係覺得呢一類咧就係其實對患者嘅生存期咧，佢哋就係比較咧係覺得即係唔會話真係預計當中係好理想咯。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就係覺得一個病人嚟到嘅時候，作為一個醫生，其實你唔應該俾一個壓力。或者係唔應該單純就係你翻去食啲藥啦咁樣樣。好多人覺得我好後生啦，但係其實我已經做咗25年啦，做咗25年嘅臨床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其實所有嘅數字，譬如話生存期啊，預計你可以即係我哋叫生存幾耐啊，其實呢啲統計數字咧喺我個人去睇咧，其實意義不大嘅，因為其實數字係攞嚟打破嘅。
根本好多時候咧係以單純性西醫嘅西醫嘅治療作為一個基礎咧去做一個統計嘅。我有冇其他譬如中藥治療啊、營養飲食啊、運動氣功啊等等其他嘅我哋叫額外嘅幫助，去將我哋嗰個疾病咧去控制或者延長佢嘅生存期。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其實即係好多時候我睇好多係4期嘅患者咧，我覺得其實好多講咩你3個月、6個月，好多時候我哋即係喺臨床上面嘅生存期可能係比佢開始預判嘅多10倍。咁所以我覺得數字就係數字咯，人就係人咯。咁所以譬如我見到英小姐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我同佢講第一樣嘢，數字咧係攞嚟打破啦。我記得我咁樣同你講過啦。第二件事嘅，其實中醫醫腫瘤咧，佢就唔係一開始你食中藥3個月之內你嘅腫瘤會消失嘅。我哋首先咧要將你個身體咧好差嘅免疫力，或者係正邪啦，我哋自己嘅免疫力係正氣啦，我哋嘅腫瘤咧其實係邪氣啦，喺一種正邪之間咧，先慢慢咧就係拉鋸攞到個平衡點先。與此同時，我同你講，其實我哋唔排斥西醫嘅。咁如果你個醫生覺得反正都冇藥食啦，你照食翻舊嗰隻標靶藥，我話總之乜嘢幫到你嘅，我哋全部都做。你唔需要因為食中藥咧去停咗你嘅標靶藥，標靶藥繼續去做，但係我哋會定期去驗翻你嘅肝酵素啊，去翻西醫嗰度去做一個 monitor 啊，咁樣去保障你嘅身體喺中藥同埋西藥之間咧，你嘅肝唔好出事啊，或者身體係可以接受到2種藥物一齊使用嘅。我記得嗰陣時我同阿英講過就係話，因為點解標靶藥咧咁快就會係呢一個即係食純咗咧，就係因為你個癌症咧其實好快就會有呢一個嘅即係適應啊。咁但係你加咗中藥落去咧，其實佢癌細胞咧就成日都要轉藥啦。癌症嚟講，佢要識別咁多種藥物，嗰種抗藥性啊，個時間就可以拉長好多。咁啱啱接觸咗呢個中藥之後，有冇覺得症狀上係點樣慢慢咁樣好返啦？定係有冇啲咩最明顯嘅感覺咧？嗰陣時一食中藥，最明顯嘅感覺係個人係舒服咗咯，真係精神咗咯。之前係好容易攰嘅，真係氣喘嗰啲都冇晒。係啊，慢慢之後係越嚟越好噶。所以我而家可以正常自己搭車行路，做少少運動咁樣都可以咯。之前唔得係咪啊？之前係啊，行嘅氣喘會比較多。即係跑2步就覺得自己會頭暈，好難透氣。係啲咩治療會令到佢呢啲症狀慢慢咁樣去減輕咁樣呢？因為佢本身自己係一個肺癌啦，咁其實佢個肺食標靶藥又好，或者其實你做化療都好咧，其實都會對一啲嘅組織有啲嘅損傷啦，覺得個肺好似冇乜力去呼吸咁樣啦。由於有啲藥物嘅影響，佢個腎咧就比較差嘅，咁所以嗰個腳咧就係即係水腫到撳落去咧，碌落去咁樣。咁呢啲嚟講就係喺中醫去睇，都係因為佢藥物同埋佢個呢個疾病咧，導致佢我哋叫肺腎虛咯。治療當中咧就開始，反而就唔係話一下子，其實我哋要食，其實食好勁嘅抗癌嘅。因為其實中藥嘅抗癌咧，佢唔係單純係以毒攻毒啊。中醫去治療嘅時候，唔係淨係睇你個肺咯，我哋會睇埋你其他器官邊度係虛，譬如話腸胃啦。嗰陣時你可能會有肚脹啦，係嘛？會覺得食唔到嘢啊，口淡淡啊，或者有啲人會有大便爛啦。咁啊，有啲譬如佢腎虛啦，會有水腫啦，或者佢瞓唔到覺啦。首先係將個人醫翻好，人好翻之後，你癌症呢件事咧，你慢慢可以攞到個平衡。但係佢唔係一食就冇嘅。頭嗰2年其實係首先將佢一個身體好差、體質好差、好多個器官都係功能已經係開始出現啲問題咧，扭翻佢翻嚟先。咁係直到儲夠彈藥啦。然後再開一啲好特別嘅藥物。開之前我已經同阿英講咧，我就話嗱，呢隻藥咧其實係會有一個特別嘅功效，係醫一個腦腫瘤嘅。咁我哋食一段時間，我話大概2個月係咪定3個月度啦。然後我哋再去 check，咁就個結果咧就係冇咗咯，嗰2粒瘤。我翻去覆診西醫嘅時候，佢睇報告都覺得好出奇，因為唔會無端端冇咗噶嘛。係啊，咁我都有同佢講，我有食中藥咯。身體有冇出現過任何嘅一啲副作用啊，或者肝酵素高嗰啲情況？冇，從來都冇。即係中醫嚟講咧，7情當中咧，悲咧會傷肺嘅。我哋人喺人生當中其實好多會發生唔開心嘅事啦。第一件事知道自己有呢個病，已經係好大嘅唔開心啦。喺治療當中受咗好多嘅痛苦啊，無論經濟上嘅壓力，或者係藥物引發嘅副作用，都係一個對心情嚟講，或者對自己精神同埋身體嚟講一個好大嘅打擊啦。最緊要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唔好有產生呢個悲傷嘅情緒呢？就係最緊要就係要對自己好咯，食好嘅、瞓好嘅、開心嘅，每一日呢，就已經係用生活咧去對抗癌症，而唔係即係我覺得其實藥物都係幫一部分咯。
所以生活同埋自己嗰個心情咧，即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咯。除咗藥物治療，平日嘅飲食同埋生活習慣都非常重要。特別有一類食物，腫瘤病人絕對唔掂得。咁你生活習慣上有冇啲咩調整咗㗎？中醫師叫我戒海鮮嘅，唔俾佢食啊，係啦，唔好食海鮮啦最好。哦，因為海鮮毒定係？中醫認為咧，海鮮咧有啲濕毒啊，特別佢痰，因為佢痰好多嗰啲咧，你食一啲好濕毒嘅嘢。即係譬如好似大閘蟹嗰啲，我哋成日講，如果你真係有呢個病，你千祈唔好食咯。嗱，西醫就冇嘅，但係喺中醫去睇就係食物咧係會同身體嘅狀態去相沖或者係相輔咧去幫助嘅。你食得啱，你身體就會好；食得唔啱，你就會相沖咯，你就會令到個疾病咧去加強咗。咁所以通常我都會建議就係，如果佢自己已經係今日有腫瘤嘅病人咧，其實係要戒口嘅，特別一啲我哋叫大殼類嘅嘢，蟹啊、蜆啊一啲咧，我哋叫會發嘅。中醫叫發物嘅嘢咧，運動上啊，定係生活作息上要點樣調整？有中醫又叫我去要曬下太陽，做運動，係啦，要出去行下，維他命 D 啦，增強自己嘅免疫力啦，同埋要練肺啦。因為其實咧好多城市人咧，即係無論佢有冇癌症咧，其實佢係有慢性缺氧嘅狀態。咩叫慢性缺氧？即係你會覺得好攰，成日都冇乜精神。個腦又好似老母咁樣咧 run 唔到，其實佢基本上咧就係一種慢性缺氧。咁適當嘅帶氧運動咧，係令到你嘅氧氣增加。咁你氧氣增加咧，你細胞呢個即係能量呢個 ATP 咧，佢就會活躍啲啊。咁所以特別係肺已經虛咗，或者我哋而家肺有病灶嘅呢個情況，就係適當嘅做即係輕度嘅帶氧運動咧，係會增強你嘅免疫力嘅。如果你係持續咳嗽，譬如可能係超過6個禮拜。即係你唔係因為感冒，又唔係即係因為有哮喘啊呢啲咧，其實你就一定要去驗肺啦。另外就係嗰個空氣啦，即係我成日都講，其實你吸乜嘢係好重要。譬如你成日都吸二手煙啊，如果你成日都油煙啊，你即係煮餸嘅時候嗰啲高溫嘅油，你一定要打開窗啊，要有抽油煙機啊，車啊或者喺即係戶外工作嘅，你要戴口罩啊。假設已經佢自己係有肺癌嘅，第一樣嘢就係要注重自己飲食啦，煎炸熱氣要少食啦。咁同埋潤肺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譬如話煲一啲潤肺嘅湯水啦，百合啊、雪梨啊、沙參啊，咁同埋就係化痰咯。即係嗰種痰就係一種我哋叫做垃圾嚟代謝嘅廢物嚟嘅，譬如好似南北杏啊、陳皮啊、川貝呢啲咧，其實都係可以咧幫助我哋咧去幫個肺咧去呢一個嘅去更加健康啲啊，同埋就係話佢可以化啲嘅痰。都好開心聽到你病情有咁大嘅好轉啦。咁如果對於一啲可能都係抗緊癌嘅，或者係對於治療效果有啲迷惘嘅人，你會想有啲咩説話可以鼓勵佢哋同佢哋講呢？我如果早知我可以一早嘅時候睇中醫嘅話，我覺得我會更加好咯，或者會快啲更加好咯。咁喺呢個治療嘅過程中，你覺得最大嘅奇蹟係啲咩啊？最大嘅奇蹟係啲腫瘤冇晒咁滯咯，係得翻肺嗰個主瘤，好細嘅主瘤，其他身體全部都冇。有啲咩係真係最感恩嘅？要感恩識到張醫啦。多謝，我都好多謝啦，好多謝你今日嚟分享啦。希望有同樣面對而家呢個癌症嘅人呢，其實佢係多一個選擇咯。即係喺我哋睇，最緊要係幫到個病人，即係黑貓白貓，最緊要係幫到嗰個病人佢嘅身體咧，係可以將個病情咧去穩定咯。咁所以其實中醫個角色其實佢係可以喺唔同疾病嘅唔同階段，有陣時西醫做主，中醫做後圍；有陣時西醫冇方法啦，咁啊中醫做先，即係做主，咁啊反而西醫咧就可能係擺埋一邊，咁可能就或者定期翻去覆診。我希望係你繼續努力，即係爭取你肺嗰個病灶咧，慢慢縮細、鈣化，咁一粒嘢咁就 close file， 好冇？咁我哋加油，好啦，多謝你啦，多謝。